各位弟兄姊妹，早晨啊！早晨，咁我係麗麗，係各位好。咁咧今日嘅奉獻經文就係腓立比書4章6至7節，我哋一齊讀啊！1、2、3，應當一無掛慮，只要凡事藉着禱告、祈求和感謝，將你們所要的告訴神。神所賜出人意外的平安，必在基督耶穌裏保守你們的心懷意念。咁咧都想分享自己少少嘅經歷啦。咁咧每次出糧嘅時候咧，我心裏面就會有兩件事就會即刻諗到噶啦。第一咧就係11奉獻，第二咧就係俾家用阿媽。咁咧我覺得呢兩件事咧係神對我嘅提醒啦，亦都係我對神嘅信靠同埋對家庭嘅責任。咁咧我喺一間特殊學校嗰度教書嘅，唔知大家知唔知啊？咁咧唔知大家有冇留意近排啲新聞咧？政府咧喺社福界啦同埋教育界咧都 cut budget 係啦。咁同埋咧而家咧，如果你喺一間即係學校裏邊咧想升職咧，其實係要有好多嘅即係規格你要去遵守嘅。咁咧包括咧即係教育局咧就要你去讀書啦，要滿足好多嘅進修嘅時數嘅。咁咧基本上咧就係你最少咧要即係喺如果我要升我呢個崗位嘅話咧，就要最少進修90小時嘅時數啦。咁咧90小時係一個咩概念咧？陣間同大家分享。咁咧呢個咧就好似一個對我嚟講都幾困難嘅事情嚟嘅。咁因為咧我當其時咧我就剔一個進修嘅 course， 咁就要每個星期六咧就要由荃灣搭車去到將軍澳嗰度返學。咁咧，即係我真係覺得係好攀山涉水嘅過程啦，每次都好掙扎啦。咁90個鐘頭嘅意思咧，即係接近半年嘅時間咧，你每個星期六咧都要好早起身，然後咧就要搭成個幾鐘頭車去到將軍澳上幾個鐘頭堂，或者甚至乎上全日，然後又再翻荃灣，咁啊要掉低呢兩個小寶貝啦，咁即係心裡面都好多掙扎。即係又唔係好想去啦，因為都會擔心咧。即使你讀完書，唔代表一定升你噶嘛，係咪？咁犧牲咗咁多個嘅星期六，咪白白浪費咗。再加上咧呢啲進修時數咧嘅有效係有效期喎。你唔好以為讀咗咧就永世喎，讀咗咧5年之內你唔升咧就從頭再嚟過嘅。呢個遊戲係咁咧，即係我都主啊，究竟係點嘅咧？咁心裏面咧都有好多嘅憂慮，咁啊即係都交俾主啦。咁咧，大神咧就真係好好，其實個過程咧都好平安嘅，即係好似經文所講咯，神就賜俾我即係出人意外嘅平安。咁咧經歷過即係好，我覺得好唔簡單嘅，即係其實我都好中意進修，好中意讀書，不過由荃灣去將軍澳實在太辛苦啦。咁咧經歷咗呢個進修嘅階段咧，咁咧今年5月咧校長就推薦我咧申請升職，咁咧當中都有啲掙扎啊，唔知自己做唔做得嚟啊，但係亦都真係覺得好平安，相信係神嘅帶領。經過咗面試之後，咁啊感謝主啦！今年9月咧就正式升職啦。咁咧嗰個哇，多謝主，哇係啦。咁咧講下個人工先，個人工咧就比起上年嘅時候咧就多咗30%喎。哇！咁我真係覺得好感謝主啊，因為喺咁嘅經濟情況之下咧，咁嘅環境咧仍然都可以即係有人工加啦，都好感恩。咁咧所以係啦，神咧就賜俾我嘅係經歷充充足足嘅應許咯。咁願我哋咧，每一個都可以繼續持守奉獻嘅心啦，喺每一個崗位上面都能夠見證神嘅恩典，亦都讓我哋咧繼續經歷神充充足足嘅恩典同埋供應。咁我哋不如一齊低頭祈禱啊！好，主耶穌，多謝你啊！主啊，你真係好啊！你係咧好愛我哋嘅天父，你係我哋嘅爸爸。你咧即係供應我哋一切所需，好多時咧仲要係超乎我哋嘅所想所求。神啊，你嘅恩典咧亦都讓我哋咧經歷到，主要呢度每一個弟兄姊妹咧，當我哋即係心裏面有掙扎嘅時候，神啊就求你俾我哋有平安，讓我哋當我哋踏出一步去做一個11奉獻嘅時候，主啊你話你就會傾福俾我哋，叫我哋無處可用，讓我哋就咁樣咧經歷主你嘅福氣。主啊，你同心禱告，奉主名求，阿門。咁咧，我哋嘅奉獻方法咧就有轉數快啦，亦都可以直接轉帳，係啦或者去工商銀行寫個支票即係係啦，抬頭嘅咧就要寫 Alpha Assembly Limited 啦。好多謝大家，咁呢個時間就交俾凡哥正道。哈利路亞。